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I Vivian。今次我哋就嚟到第7屆嘅廈村傳統美食嘉年華，而呢個美食嘉年華咧都真係幾多人嚟㗎。而廈村嘅美食嘉年華咧，就同其他嘉年華咧有啲唔同嘅，會融入咗一啲鄉村嘅傳統文化。係咪啊？你過嚟咧？你過嚟試試下啊！試試下教你玩，試試下玩，係咪啊？試下啦。美食攤檔嘅款式咧，亦都有好多。第一站我哋就嚟到越南美食到食區嘅越南法包。買法包嘅同時，亦都買咗佢哋15蚊嘅金桔茶。至於佢哋嘅粵式鳳爪呢，就不過不失啦。整體粵式法包嘅味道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大家下次遇到呢間越南美食咧，都可以試下佢哋嘅嘢食，除咗鳳爪。而第二站咧就試咗個餡餅，味道咧就正正常常啦。而呢度咧，亦都有一檔係賣蝦乾同魚乾仔嘅，所以我哋都買咗1包蝦乾。之後我哋就買咗一份25蚊嘅10粒燒賣俾 Jack 食。食完嘢，我哋又再 encore 咗3杯金桔茶。係啊，拍條影相，企埋去啊！你企埋喺個電腦一張係啦，一齊。緣分係由出世嗰個開始嘅，快啲！你俾我揸住你個雞蛋仔先好冇？好啦，好。好，望住望住依啲。呢度，Jack，落翻嚟再舉起，係啦，再舉起。乖啦。摸下佢啊，Jack，摸下佢啊。一人一邊捧起佢啦。好啊，一人一邊。見先得啦。真係估唔到，竟然行下咧會遇到 Jack 嘅朋友仔。而廈村美食嘉年華亦都有好多攤位可以俾大家玩。而 Jack 同佢嘅朋友仔咧就揀咗呢個釣魚。趁小朋友喺度玩緊，當然要努力去排隊買嘢食啦。依間燒蠔我哋非常之推介，100蚊有8隻燒蠔，再加3件臭豆腐。燒蠔嘅味道唔錯，臭豆腐都炸得好香脆。
食嘅真係。呢個3個醬一定落，呢個好好食，天下無敵。依間泰國食品咧，其實好多美食嘉年華咧都會見到佢嘅，我覺得佢嘅串燒都唔錯嘅。見到咁長龍，大家估唔估到係排隊買啲咩食呢？答案係朗平魚肉翅啊！喺排隊嘅過程，我同伯伯傾偈，佢話佢做到今年就唔做啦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試或者想食嘅話，都可以快啲去幫襯佢。嚟到傳統美食嘉年華，當然要買返個炸油匙啦。買完炸油匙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寫一啲免費嘅揮春。除咗寫揮春之外，呢度竟然有免費嘅按摩。你真係果然係識貨啲人啊！嗰個死症啊！而家我個血嘅感覺真係攻到落個手指尾。好，嗱睇住，仲可以用真氣灌輸。啊！趌高咯，有唔該。停！掌聲好啊！好辛苦啊，係啊！搞掂，你掌聲該。爽唔爽啊，兩位兄弟？爽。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我耳仔有濕濕。爽啊！佢聽唔到啊！不知不覺間咧已經行到夜晚啦，所以我哋就買多少少嘢食翻屋企開大餐。又係呢杯金桔茶啊！今次係 encore 咗4杯，但係咧佢個杯咧係大杯咗嘅。整體今次廈村傳統美食嘉年華，我覺得都幾多嘢行，同埋幾多嘢食。如果下年有機會，我都會繼續去。你擺喺邊度聽心跳啊？小心喎！有冇事啊？有冇事啊？醫生有冇事啊？好健康，冇事？有冇病啊？係有兩聲咳啊！有事啊！